又係紅隧花園有個14萬添啊！係啊，哪怕你係做一份好優質，我好啊，揀咗個傳授係咁嘅，唔係都好食嘅，都好食嘅，梗係誇張過廣州啦！佢呢度唔係核心地段嚟嘅喎，都咁多人。各位觀眾，而家嚟到幾點啊？哇，差唔多6點鐘啦，個天仲咁光。我哋係食晚飯。咁啊，今日咧就唔食大餐，又點菜又剩嗰啲啦，就食豬腳飯係嘛，燒臘飯。因為咧，除咗喺當地以外咧，最好食嘅豬腳飯其實喺深圳，即係除咗喺揭陽，揭陽就係豬腳飯嘅發源地。嗱，仲好食過深圳。深圳最唔係仲好食過揭陽。係啦。哇！所以今日欣於試下佢，係嘅，呢個係真嘅。浪漫啊！係咁咧，就我哋去食嗰個餐廳咧，主要係食豬腳飯，咁仲有燒臘飯。咁我冇理由兩個豬腳飯食個燒臘飯，計劃係咁。咁我哋行路去到每個地方，梗係要講下樓價。哇！深圳就刺激啦，深圳嗰啲樓價，哇！好睇到。我哋啱先住嗰度係一個叫紅隧花園嘅地方，紅就係大展鴻圖個紅，隧就係瑞士個隧。幾多錢啦？我哋住嗰個樓講平方即係尺價啦嚇，84000係二手樓，係中山係1.8，呢度係84000，750萬係90平方米，哇！真驚人啊嚇，60幾平方米520萬，就係呢啲啦，冇錯啦。就同一個地產發展商嚟，你睇唔睇到啊？1.8萬就深圳，哇！中山8萬幾二手啊嚇，就呢度咯，就深圳咯。所以都話開車都要翻去中山住，有道理啊！你係能夠喺深圳買到樓嘅，其實係得20%嘅啫。哦，大部分都係無業一族嘅啫。係無產階級啦，就真係真係無產階級，真係無產階級。8萬幾，你攞700幾個嚟買呢度，係啊，700幾喺北區都香港啊，都入手到啦。咁啊樓價唔係樓齡係大啲咁咯，但係記住嗰度香港啊嚇，梗係正嘅嗱，紅隧花園前邊寫住啊嚇，幾有生活氣息，唔似今日中午嗰度係嘛？其實都係10零分鐘車程嘅咋。中午嗰度咧就遊客區多啲，啲電雞飛嚟飛去，呢度就嗱小朋友返學啊。夜市啊，對面有星巴克啊，好似呢啲咁啊，110方，我諗就係呢度紅隧花園，好靚啊，有望住個池嘅，800幾啊，又係紅隧花園有個14萬添啊！係啊，哪怕你係做一份好優質嘅工，係啊，如果係要月供嘅就好吃力，風險好大，大部分都係租屋，係咪？好大風險，唔好講咩，我就算你兩公婆加埋係有20萬月薪啊，夠癲啦啩，夠人中龍鳳啦啩，20萬啊好味。即係你兩公婆加埋嘅月薪買得起一方嘅就可以。哦，即係可以加埋買到1個平方。但係你要持續性喎，持續性，譬如你好似公務員咁樣喎。公務員又冇咁多嘅啫，係啊，即係做到好大嘅官先有嘅，嗰啲已經有宿舍㗎啦，佢又唔使買嘅咯喎又。係啊，舒服嘅。對面啊又有河南菜啦，因為始終深圳外省人多，肯定係咁㗎嚇，肯定係咁㗎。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夜市嚟㗎。咁啊，等陣食飽飽，我都會帶老婆行下。上次我行過都意猶未盡，勁啊！現炒痛風鍋，即係食完咧就會痛風㗎啦。哇！又或者係牛肉果條，對面又有啦。跟住咧呢度係正常咯。按腳嗰啲啊，係啊，好多間啊，喺我右手邊又有一間啊，喺呢度立足得到就係好叻㗎啦。係啊，唔係多數都係以前買咗樓。哦，即係以前買落升咗級啦，咁啊再置換。而且咧，據我所知，而家深圳樓價跌咗好多㗎啦，已經。邊喺街邊見到又係瑪莎拉蒂咯，嗱，不過瑪莎拉蒂而家都冇咁好賣啦。唔夠佛山中山。哦，係啊，佛山中山好。但係呢邊係揾食㗎嘛，冇錯，揾食嘅。高啊，公務員又唔係4000，除非你係真係嗰啲科技類嗰啲。係啦。你如果唔係科技類，或者你醫生啊，或者比較大嘅官啊，你生物工程咁。你普通人都係咁㗎啦。物流業嘅巨子咁，又或者做生意咁，住宅樓咁樣㗎嘛。其實同廣州好明顯嘅啲，你睇嗰啲餐廳就知。係。基本上都係外地菜。外地菜。面啊，鶴崗小村，鶴崗你哋知唔知喺邊啊？
因為好起唔起個咁嘅名啊，或者佢真係食鶴崗嘅小串咧？我話嘅鶴崗邊會有小串咧？鶴崗得嗰啲5萬蚊嗰啲樓嘅啫嘛。仲有手提電話維修啦。此同時有錢人亦都會有服務有錢人嘅人，包括先頭見到好多外賣哥哥啦，咁啊開住部電雞趕住送貨啦。同樣亦都會有啲學生仔啊，學生哥哥肯定係阿爸阿媽喺度置咗業先有讀書噶嘛，唔通老遠過到嚟咩？一片一片嘅住宅樓，哇！呢啲如果先頭嗰度都要8萬幾咧，呢啲都差唔多噶啦，都係8萬幾蚊上落落，冇可能佢賣5000一平方噶嘛，笑死人咩？有餃子啊，賣菜噶啦，賣呢啲應該賣港貨嘅進口貨啊，燒臘、湖南下飯菜，湖南菜22蚊啫，或者螺絲粉，佢哋食嘢咧最緊要夠快，然之後咧就可以一夜暴富啊！至於呢度咧就係中國內地嘅GDP 最高嘅其中一個區之一。據我所知咧係3個，咁啊排名不分先後啦。北京啦，北京嘅嗰個叫咩海區又唔記得咗啦。第二個就係上海啦，上海嘅浦東啦，同埋呢度南山區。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好出名嘅企業，就叫騰訊啦。係啊，騰訊就喺南山區，不過當然唔喺呢邊啦嚇。咁咧亦都非常之有幸嘅咧，就係騰訊咧做 WeChat 嗰個部門咧，其實喺廣州嘅，都好彩黐下啲光。佢整塊牌喺度，嗰啲邊個班啲同學仔落咗課就喺嗰度寫住。係啊，咁都好喎，梗係好啦，即係諗到又做得到啊嘛。其實要做到都唔係好難啫，係嘛？以前咧，我哋細個想像嘅現代化的21世紀，其實就可以係咁樣嘅。但喺深圳咧，算唔算係實現咗咧？都可以咁講啊，嚇。係點現代化都係要食飯，所以咧餐飲業就最緊要嘅。咁樣人工智能。係啊，其實你代替到部分崗位，其實都唔知係咪一件好事。係咪一件好事咧？唔知啊。嗱咁同樣都係會有外國人嚟呢度，佢可能係開發人才，反而廣州多。我唔怕講啊，即係我又喺內地社交媒體又話交易會冇人，唔係喎，我發現今次最多人喎。你問我哋知，我哋住嗰度幾鬼多啊！坐地鐵又係同一個印度小哥扶埋同一條嘅地鐵嗰條框，又係咁樣，跟住落車咧又一個仲聽緊佢，仲諗緊佢究竟係西班牙人定係阿根廷人，猶如外國一樣嘅噃。又有牛肉火鍋係嘛？呢個係應該係服務員工資係咁嘅咯，店長都要8000，喂咁唔高喎。喺深圳。你喺廣州成萬㗎，可以收得到店長啊、經理嗰個級別。差唔多。佢就稍為比廣州仲高少少。下邊嗰啲平嗰啲會高少少，係。貴好多咧。係呢度消費貴好多，不過通常做呢啲可能都係有宿舍房去估嘅啫。各有唔同啦，各有職責唔同啦，只能講係。同埋咧，必須要強調嘅就係喺廣州做餐飲業，其實競爭都好大嘅。競爭都好大嘅，同埋應該都係賺到錢，即係如果能夠堅持得到做嗰啲，咁啊，所以工資高啲都正常嘅。聽日咧，我哋就南山站，不過暫時計劃咧係開車去嗰個深圳灣嗰度嘅過關嘅。係最中意都係佛山嗱，呢度咧嗰啲電雞喺後邊。佛山咧佢有條，包括中午都係啦，綠色嘅道啊，幾舒服啊，好鬼舒服。人哋電雞都冇咁急啦，你有路俾佢行噶嘛。廣州更加唔使講啦嚇。廣州人就會知，即係廣州人會知。佛山有一種鬆弛感。冇錯，就係行呢幾步路啫，係咪？就係呢幾步路啫，後邊嘟到你，廣州未嘟得咁犀利嘅。好唔同。香港仲急先。咁啊係香港仲急，但係香港守法啊嘛，你明唔明白？我上次都講過，雖然香港人急，但係佢守規矩，佢按正嗰條路行就行，佢唔會嘅呢度咁樣嚇。所以我多解釋啦，有嚟過深圳嘅香港觀眾應該都知呢情景話馬馬奔騰咁。有仙廟燒雞，唔食燒雞，去食豬腳飯，梗係嚟到深圳唔食豬腳飯。深圳咧有2種美食啊，
第一個咧就係豬腳飯，第二個咧椰子雞煲、西米粉都有啊，咁多人坐嘅。仲有啊，佢哋啲飲食文化唔似我哋廣州，我哋廣州啊休閒，佢哋係求快。叫號啦嚇，叫號呢樣嘢據說咧都係嚟自深圳嘅，少一個人唔食呢啲未食過咩？梗係食豬腳飯啦。咁啊前邊咧就係地鐵站嚟嘅啦，嗰啲酸筍味好濃。上次我就住喺呢度附近咯，今日就 book 唔到雙床房，所以唔係去住，而且貴好多。上次我住嗰酒店就喺前邊，但係就好好咯，因為就喺地鐵站口嘅啫。佢啊好啊，就係好啊好喺啊，條路比較闊啊，啲電雞可以。係廣州咧就條路再窄啲，冇辦法，老城區啊，冇辦法啦。即係嗰種老嘅城市係咁嘅，但係你冇理由啊拆鬼晒佢。又唔得㗎，你叫人搬走咩？冇可能㗎嘛。多電雞啦，即係停低喺地鐵站咪去坐地鐵咯。不過應該冇咁早收工啩，大佬廣州都未收工啦，依家先可能即係食少少嘢，繼續開 OT 今晚。其實有少少似白雲區。係，有少少呢一個區域似白雲區，但係白雲區就冇呢度賺錢能力咁強咯，呢度賺錢能力強好多咯。咁啊，所以咧佢哋亦都會急速啲咯，梗係啦，揸緊時間快啲賺錢，係真嘅，我講嘅全部都係真嘅。廣州好彩，我哋喺廣州嚟嘅，如果唔係真係俾呢個情景嚇呆咗啦。有時你哋成日啲網上啲人話電雞之城，根本上其實全國都係咁，但凡旺少少嘅城市有啲人氣都係咁㗎，唔係淨係廣州嘅。廣州嗰啲話廣州係電雞之城，其實太短視啦，冇錯。啊，廣州擺得整齊過呢度，我講嘅係嘛？有還有，擺得整齊過呢度。因為近期係交易會期間啊，深圳人哋嗰啲客商翻得到嚟中國嘅，嚟得到中國嘅，嚟得廣州嘅，梗係過埋嚟深圳睇㗎嘛。據說啦，深圳好想將廣州呢嚿蛋糕食埋嘅。係啦，交易會啊，成日話個交易會要得交俾深圳。但係省係唔會俾你咁做，咁你食晒佢啦，不如咁啊？唔係呢啲唔係我評論㗎啦嚇，我相信係唔會嘅。咁同埋想要個機場，係佢個機場又係，咁啊不如要埋啲領事館佢算啦。即係想啲領事館搬過嚟。係啦，咁就不如嗰啲窮嘅兄弟佢都養埋算啦。咁咪就 very good 啦。係啊，你攞晒嗰啲叻嘅嘢去，咁你咪養埋啲窮兄弟啊！養埋啲人就得啦。係啊，收高速公路就你出多啲錢啊，但係唔經過你啊，咁嗰啲咧，廣州出唔少呢啲錢啊，係咪嗰度直行啊？啲令到人不開心的事情不要講了啊！我哋繼續行啊！哇，個場面係咪堪比翻到去中山六路公司樓下嗰度？其實都不遑多讓㗎啦，啊，非常之急啊嚇！可惜嗰度今日天氣都仲未最好啊，咁啊可以睇得到日落啊。嗱，上次我就住對面，係啊，住緊對面嗰個酒店嘅，咁啊今次 book 唔到嘅，都係幾方便嘅，都係近地鐵站嘅。啊，附近都多餐廳嘅，就到前少少，我哋食晚飯嘅地方。講下住呢度附近有咩好啊？一來有夜市，先頭你啱唔啱食係夜市。第二個咧近地鐵站南山站。咁咧應該係叫11號線啊，如果冇記錯，就可以直接入得到去深圳灣口岸啊，直入嘅。不過去得深圳灣口岸就，我相信各位都唔需要喺度住酒店嘅各位香港觀眾你直接翻去都得啦。對面就係夜市啊，成條街都係啊，全部都係夜市，一大輪都係夜市。咁啊，我哋喺前邊嗰度修路嗰度轉過去食晚飯。兜一個圈就係夜市，咁啊有一間粵菜嘅對面順德宮，其他都係唔係辣嘅，就係揭陽、潮州啊、汕頭嗰啲咯，重慶啊嗰啲係。喺中午嗰度咧，係咪感覺而家呢度好似
少啲香港人咯，感覺上。佢哋就喺關口嘅。係嗰度近，係咪會係咪會有車專門過去蛇口老街嗰度嘅咧嚇？我估應該係嘅，因為如果唔係，其實蛇口老街過去都唔算好方便，坐地鐵或者可能係啦。多數就係喺關口附近嘅啫嘛。嗰度唔近關口㗎，嗰度遠㗎，比呢度仲要遠嘅感覺上係。可能坐地鐵啦。廣州人中意廣州，講廣州好説話就頂㗎啦。不過咧就又唔講又攞嚟講，呢度停車就平過廣州好多。好似今日中午咁，其實嗰度算貴㗎啦，12蚊。佢同埋咧，佢哋呢度咧係咁㗎。廣州就唔理你嘅，你停幾個鐘頭，絕大部分咧都係16蚊、16蚊、16蚊、16蚊一路上嘅。呢度就唔係嘅，頭一個鐘頭5蚊，後邊1蚊1蚊加上去，停滿一日就30蚊。好多都係咁。即使係貴嗰啲都好，頂籠60蚊。唔會再貴㗎啦嚇，即係嗰啲好旺嘅地方咧。但係廣州就唔同啦，你停一日，有人話咧唔記得咗停架車，即係雖然我覺得佢應該係作古仔嘅嚇，停咗架車喺個停車場，日日就200幾，佢話停咗一個月，走嗰陣點辦？點樣呃得過個保安？諗咗好多計，真係好笑。另外深圳呢邊都係將啲車停喺路邊嘅，都係咁嘅。呢啲劃咗位嘅，黃鋪出租添。可惜唔知幾錢，都旺嘅喎，就喺中國電信隔離咯。呢度買手機最好嘅，咁啊呢度係順便做埋影相，即係辦證件嗰啲啊，社保卡都會有好多賣手提電話㗎啦。呢度係直頭係賣電器嘅添喎，天貓啊，天貓電器啊，但係裏邊得1-2檔賣電器嘅。手提電話回收手提電話呢條街，手提電話條街，仲有賣呢啲餅㗎啦，賣一啲小食咁咯。不過我哋要食飯嘅地方就喺嗰度，呢個超市隔離。咁得意嘅咧，碰一下點餐啊！即係佢係咪要打開個支付寶咧？睇過，真係得嘅喎，但係你要撳打開咗之後，我要更新嘅，睇有啲咩食先。我哋會食豬腳飯，佢有雙拼嘅，豬腳肉卷、豬腳叉燒、豬腳白切雞。咁我哋唔雙拼啦，咁啊，我哋老婆已經揀咗嘅啦，其實係。叉燒加一個3級蹄湯。好，等等先嚇，點咗豬腳飯先。咁我哋標準中份、大份、大份，咁我哋普通就得噶啦。最多加個豆腐，加個鹹鴨蛋唔好加。加個叉燒加。我幫你點咗啦。好，點咗啦。點咗一個單嘅咯。全瘦，佢仲有一揀全瘦嘅。冇問題啦，得噶。咁我想要一個叉燒加3級蹄。叉燒3級蹄係嘛？3級蹄原湯粉啊！呢個燒鵝飯加3級蹄，或者叉燒飯加3級蹄。好啊好啊！我即係後邊嗰個，仲有隻蛋添。幾高25蚊。我嗰個咧已經唔係最 basic 嘅版本啦，都係20好單啊！咁我哋梗係唔增值啦。原來咧預付100蚊咧，仲可以有88蚊打折啊！咁我哋梗係食唔到100蚊啦。但係如果長期嚟食嘅咧，都 OK 嘅。你咪話呢啲就可以都係長期食。係啊，而且佢種類比較多，佢唔係淨係得嗰2味咁樣樣。我哋係啊，有埋燒味啊，有埋湯啊。咁如果喺附近翻工放工，過嚟食翻餐都好嘅。真係對我好啊！揀咗個全瘦係咁嘅，唔係都好食嘅，都好食嘅。咁啊〜啲咁多肥會好啲啊！不過唔好食咁肥啊！我都已經要控制體重。嗱，以前咧未食過嘅時候咧，就覺得哇咁肥點食㗎？其實咧有一段時間係經常食嘅，因為有位同事咧，佢就係喺龍崗鎮隔離嘅人嚟嘅。咁啊，佢有時候要懷緬下屋企嗰啲味道咧，就陪我去食㗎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每一次食都話補正宗。咁第二日就繼續去食㗎噃。係啊。咁佢呢啲肉咧，瘦肉呢部分咧係煮到好腍，嗱嗰度寫住啊嘛，香葉
法國桂皮、陳皮、小茴香，全手都好食啊！其實全手好食啊！最初唔識食，接受唔到，但係又想食嘅時候咧，就係從全手開始食嘅。呢度已經切得好啊，老闆，有啲切得唔好啊，會黐少少，後尾人就越嚟越大膽噶咯喎，咁啊試少少。帶肥啦，一食起身咁啊！如果好肥咬咗佢就算啦，都接受到。肉卷嚟㗎係嘛？肉卷嚟，潮州肉卷嗰啲嚟嘅。肉卷啊！仲有一隻滷水蛋，咁啊唔使再加料咯。同埋咧，佢一定要有鹹酸菜嘅，有少少鹹酸菜，佢唔係好鹹嗰種嘅，唔係好濃味嘅。呢度樣樣都齊嘅。咁如果你喜歡咧，即係其實我喜歡，但係唔敢，就係叫佢再俾啲汁，唔好咧。係潮州在深圳。上次我哋去啊，龍舟都冇呢度咁多。其實點解會咁咧？我都睇過啲資料嘅。當時啊，深圳要建設，要起樓，咁咧就有幾個地方嘅人，尤其以潮陽嘅人最多。好多都係潮陽人嚟嘅呢邊，即係潮汕嗰邊啦嚇。包括咧阿馬生都係嘅，咁樣咧。邊個？馬之客啊？咁唔係啊，中國最出名兩個姓馬嘅，係嘛？佢豬腳咧係炆到係點樣嘅一個程度咧？就好似我哋食嗰啲粽啊，果蒸粽裏邊嗰啲瘦肉咁啊，好好食嘅。有味又唔會話死柴，但係咧又唔會話冇咬口，啱好一定要呢間揀得好嘅。呢個係肉卷10幾蚊喎。如果你唔夠仲可以加。我哋今日呢一餐都係44蚊，如果唔要飲嘢嘅話，40蚊都唔使。而家6點半啦，嗰啲打工仔又開始越嚟越多啦，裝晏啲又冇位嘅。試埋叉燒啦，全瘦，對得起呢個價錢咯，我只能講係。咁我梗係有食過好過佢好多嘅添，但係咁樣嘅價錢嘅話都合理。呢啲就係平時我哋喺市場咧收工價10蚊一盒嗰種咯。但係記住呢度係深圳啊嚇。繼續食。好似呢度附近仲有間學校喎，呢度叫學府路。我一直都有呢個疑問，帶唔帶大家去飽？嗰個豬腳飯咧，同我食過最好嘅都不遑多讓啊，差唔多，好接近，即係話嗰個住喺龍崗鎮隔離嗰個同事帶我食嗰啲咧，差唔多噶啦已經。咁至於個叉燒就不講也罷啦嚇，好老實講，都可以啊。同埋你要考慮埋價格。至於老婆咧就入咗嚟呢度買水果。查咗下啲資料啦，呢度叫學府路，同學校係冇任何關係，係一個樓盤叫學府花園啊，就係咁嚟嘅。哇，7蚊一斤，咁貴！芒果5蚊一斤，哇！果5蚊，嗱分兩種嘅，左邊呢個咧就係網紅金，7蚊一斤，仲要係特價啦。後邊咧4蚊一斤，鬱金就平時我哋西朗市場買嗰啲。咁都合理啦，呢個價錢凍唔凍嘅咧？唔凍嘅，唔凍嘅。叫唔好食。我怕切開擺埋啲水果。唔好制啊！唔好啦，都係。深圳咧就點都好過海口啊！呢個毋庸置疑，但係都係有陰影嘅。唔好啦，呢啲好噶啦，係啊。攞個袋。嗰啲打工仔咧，除咗鮮牛嗰啲以外咧，仲有呢啲啦。呢個係食嗰啲粉麵、稱嗰啲飯啊。呢啲冇咁多人，係鮮牛嗰啲好食好多嘅。又有超市啦，咁面前會見到啲咩人咧？首先咧就附近住嗰啲，即係有物業嗰啲啦嚇，或者租屋啦，通常都係有物業嘅，因為佢哋入到嚟讀書啊嘛，啲小朋友咁啊，大多數咧都未必係廣東人㗎啦，充其量咧，我認為都係潮汕人多嘅啫，或者有少部分係客家啦嚇，大部分都係外省人嚟嘅。其實以前嗰啲喺度咧賣到好多啊，嗰啲。
咁啊，喂誒幾何級升啊！而家佢哋可能會係已經係第三代嚟第三㗎啦。代啊，然之後咧，以後咧佢嗰啲咧就會以後嗰啲嗰啲子子孫孫牛馬啦。係咁，另外咧，先頭嗰啲揸住個電雞喺度邊嘟嘟嘟嘟啲，即係嘅好尊敬就叫做尊稱叫做打工仔啊，其實就係牛馬啦嚇，簡單就係，或者嗱的車司機、的士車司機咁啊嗰啲咧就有錢嘅，但係咧就始終佢都要生活嘅喎，佢冇辦法啊完全改變咗佢嘅命運，佢可能係小朋友繼續讀多啲書，但係佢已經改變咗佢嘅一大部分命運㗎啦。上一輩咧嚟到喺呢度建設嘅時候，其實已經好辛苦嘅。嗰一輩就真係好辛苦㗎，嚟到呢度，而且當時佢喺老家過到嚟，佢點諗到以後深圳咁？如果諗得到，個個都諗到發達啦，係嘛？但係事實上就起碼佢哋呢個第二代或者第三代係可以即係享受到成果咯。咁啊就對面咪夜市咯，啊我哋夜市行下啦。咁啊有屋苑啊、住宅啊，咁啊梗係會有啲小食店啊、餐廳啊做下生意啊咁咯。藥房啦，呢度我啱先都再簡單睇過下附近樓價啦，都要就算幾叻都要7萬8㗎啦，即係8萬有找少少嗰種嘅。呢度附近係，但係就真不多香港人㗎啦嚇，幾乎我諗都睇唔到有邊個係。福田最多。福田最多。係啊。福田最多。係好似仲多過喺香港咁啊，梗係冇可能㗎，唔可能㗎嚇。好明顯。但係好多好多。蛇口都唔少。蛇口都唔少。對面又有豬腳飯，所以咧之前唔係呢間好食，首先我要講清楚。但係之前咧話想食豬腳飯咧，我都有心思思究竟嚟深圳市啊，因為是去揭陽市嘅，深圳市冇錯㗎啦。對面有一間潮州菜咁、汕頭菜咁、潮汕菜，呢度都不少啊。點解要食豬腳飯咧？點解要食豬腳飯咧？因為飽肚啊嘛。佢真係好飽肚嘅，食完之後，咁啊你咪有力去工作咯。係啊，24小時營業啊，食粥粉麵飯啊，即係腸粉啊嗰啲咯。我哋都有考慮過呢間嘅先頭，不過我同老婆講，我話啲返廣州大補一把啦，唔使好食嘅，11蚊一碟腸粉好似離譜啲喎。對面喺度炒啊，去睇下。嗰啲嘢一模一樣嘅分店嚟㗎，我覺得係分店咯。有南寧路有份啦，咁啊有人喺南寧住嘅，過嚟廣西住嘅，咁啊過嚟咪可以食到家鄉嘅味道咯。而且有一件事情咧，呢啲咧大多數都係佢哋老鄉做嘅，做出嚟味道係特別好嘅，就唔係話你叫我煮老友粉啊食咗你係真係老友啦，好似呢啲咁。仲有分喎，牛肉果條湯免費加粉，仲要呢個就係嗰種逐份肉加落去嗰種啊。湖南菜啊，呢個仲係西安菜添，即係嗰啲肉夾饃啊。路超級繁忙，有電動自行車啊，喺路邊擺住啦，又有嗰啲走鬼呢啲喺度賣嗰啲涼菜㗎啦，中間嗰啲車過啦。嗱，你話喺度揸車係咪成個人醒晒啊？直頭醒晒啊，醒到。仲有黃振龍涼茶添，成條路都係食㗎，幾旺。呢度仲有手撕雞，廣東菜、廣州菜可以講。但係客人並不算太多啊，佢哋都係食翻啲，中意食翻啲飽肚啲嘅。有啲啊？咩都有，係啦。佢就唔係聚埋一堆，佢唔會話嗰間特別多，嗰間又特別少。就算係唔係家鄉菜都好咧，都有人食下。螺絲粉幾開心食得。
好消息，好消息！比納多周三會員日全場6.8折，全頭髮41蚊，深圳啊嚇，正常㗎啦。比納多周三會員日呢個係烤冷麵啊！大家有冇食過？我又食過一次，食完之後嘔啦，咁啊以後都唔敢食啦。精彩就係呢個，上次我嚟都係咁樣排隊喎。究竟佢係賣咩啊？蛋糕咯，蛋糕咯，係啊，草雞蛋蛋糕，真牌嘅喎，唔係假牌嘅喎，係咪？標榜係純手工現烤現賣，輕糖減油，應該幾好喎。廣州都係有呢啲嘅，喺西華路市場咪有咯。呢個都好食㗎，不過睇怕未整好喎。呢個鍋盔啊，點食嘅？嗰個深圳啊，匯集晒啲精英喺度，係啊，炭佬雞煲呢啲應該係芳村嘅美食啦。潮汕啊，潮汕最多，咁都好嘅，起碼係我哋廣東美食啊，係冇問題。粿條。大家見到湛江菜對面有一間，應該食都係食湛江雞嘅啦，我估。湛江雞啊，喺廣州。哦，湛江燒烤係咪？都係嗰啲湛江菜，你肯定係有埋嗰啲食嘅。係我哋人多，我哋人嚟到廣東省做餐飲，咪又要喺深圳立足先得。廣州咧嗰啲吃力啲啦，要好有本事，好好食，經營得好好先得啦。南山首創脆皮烤魚咁嘅喎，但係裏邊冇乜人。嗰種燒味飯店啊，哇！真係翻去隨便都冇。係啊，飯我都幾滿意，但個叉燒真係好一般。係啊，即係好一般。就係我哋平時去市場收檔10蚊一盒啦，要埋佢15蚊兩盒嗰種咯，仲差過嗰種少少，覺唔覺啊？係。咁啊，即係考慮埋價錢啦嚇。呢邊啊見好少有茶樓啊嚇，係咪？好難見得到茶樓，豬腳飯啊多。係啊，嗰啲咩茶樓有幾個都未見過，今日見到有2間咯。係啊，但係豬腳飯就好多啦，即係飲茶4.5折嗰啲，係後生唔中意咁樣坐低慢慢飲茶，佢最緊要快。呢度有一個豬腳飯啦，係咪？係啊，豬腳飯都話深圳人的浪漫。有一間，呢個都好似幾出名嘅，唔知有冇記錯，不過通常都係叫呢幾個名，但係裏邊冇乜人咯，可能未到收工時間宵夜。而家呢啲咧都難啲，越嚟越難做啦。難啊，因為係坐晒喺路邊咁食個燒烤，晏啲咧可能晏啲會好啲。啱先10零蚊一個嗰啲咧，最好做。要平。係，一定要夠平。最緊要平，快啲食飽執飽佢咁就算唔趕住開工，都快休息下，又或者這樣那樣啊嘅同啲朋友 gathering 啊咁都好過啊。炭佬雞煲，擺個爐喺度喎，同埋又有殼乾小串，邊已經食到咁樣嘅咯喎。呢個係烏江魚啊！辣嘅，好中意食佢辣菜。辣菜啦，你咪話，即係如果辣菜一定喺深圳。深圳啊，有市場啊嘛。有市場啊，廣州真係艱難啊！廣州係粵菜。做嚟做去都係嗰幾間好嘅咋，做咗好多年嗰幾間。好難㗎，其實你只要一新開一間咧，好似都食一間咁。係啊。有雲吞麵嚟。係啦。牛腩麵。嚟去啊，嗰幾間連鎖式嘅頂得住咯，新開啲都。夠粵菜啊。係啊。冇人食咁點辦咧？啊，飯呢邊都多啊，有一間。你如果係廣州啊，燒臘飯。缽仔飯啊，呢個係似呢個廣州嗰啲小食店嘅風格。係啦。缽仔飯、蒸飯、碟頭飯咁啊，有冇人食？梗係有啦。嗱，全部嗰啲飯都係10零蚊，就呢啲咁嘅價錢咧，對比廣州咧，佢就唔會係貴好多啦，啊！
啲辣到冇味覺㗎。我哋係食咗之後，佢哋係食得㗎。嗰層油喺上邊，真係睇見都已經覺得好辣。豬腳飯接受到喎，接受到喎。豬腳飯廣東嘢。係啊，接受到喎，幾好啊，係咪？其實再俾少少肥都得㗎。其實而家行緊去地鐵站，咁坐地鐵翻去酒店，喺路上發現啊，呢條路啊都幾旺㗎，即係咁梗係冇先頭話嗰啲好多走鬼啊喺路邊啊嗰度旺，但係呢邊都有少量塞車，但係又接受到嗰種範圍。居民區係嘛？同埋哇急到，就係咁樣。廣州都有，但係冇咁。因為點講咧？其實廣州嗰邊嗰啲，因為條路窄，條路窄，佢都驚冇得開。係。所以有時咧，其實都算話咩嘢咧？你冇辦法，冇辦法，條路咁窄，係咪？嗰啲真係馬路嚟㗎嘛，以前。係啊，你又冇理由拆咗佢，拆咗冇理由咁樣，咁唔得㗎。咁兩排騎樓你點拆啊？嗰陣啊，黎子樓啊，拆咗有少少就已經俾人話好多年啦。中山路啊。佢突然間有幾個位收窄㗎嘛，唔喐得，唔俾喐。整地鐵嗰陣啊，幾大工程啊，幾多可以調動得到嘅資源要做啊，唔俾，唔可以，係深圳唔同，深圳得嗰幾條村，嗰條村咪唔好搞佢咯，係啊。以前我諗呢啲都係種田嘅啫嚇。而家呢成千年啊，清朝。係啊，清朝有啲仲點知清朝啊？係啊，有啲漢朝㗎嘛，呢度就漢朝唔知係點，收工趕住收工嘅一個幾急。咁同埋咧，先頭我諗住去過嗰個商場行下嘅，搞錯咗，即係唔熟呢邊。呢邊有商場嘅，但係都算啦嚇。我哋坐地鐵翻酒店啦。啊，你睇嗰啲踩住部電雞趕時間，咁啊人大車同小車混住行，係啊，咁樣嗱，係咪？又想過咁撞咗都唔知點辦嘅。你衝紅燈就唔違法㗎嘛。盡快揾錢啊，就係佢哋嘅宗旨啊嚇。揾遲啲都係罪啊！唔似我哋廣州人，千祈唔好急，最緊要啊慢慢嚟。嚟到啲住宅樓下邊啊，會唔會有 Walmart 咧？可能有嘅，嗰度去睇下啦。無論嗰度有冇 Walmart先啦，深圳有一個咁嘅城市，每個地方嘅人嚟到呢度咧，都想有佢自己立足之地。無論你係做咩嘢，一來有可能以前係已經喺度站穩腳跟㗎啦，即係已經置咗業嗰啲啦嚇。咁但係佢哋都係好努力嘅喎，佢哋唔係躺平嘅噃。冇得你躺平，冇得躺平嘅。你一躺平，你又交租點交啊？係啊，唔係佢已經有3間屋㗎啦，已經。係啊，咁啊可能有啲躺平我哋睇唔到嘅啫。咁第二種咧就係喺度服務大家嘅，咁啊想喺度賺多啲錢咁計啦。喺度嘅收入雖然就係費用會比較高，即係生活成本比較高，但係收入絕對係會多過佢哋喺老家嘅。我曾經睇過一個 post。就係講咩咧？佢係深圳人，睇見啲香港人上到嚟使錢嘅時候咧，佢就覺得唔使睇價錢嘅。但係當佢哋翻到佢哋老家咧，佢哋話：我哋而家又好似香港人咁喺深圳消費，唔使睇價錢，差唔多就係咁嘅形式。如果你唔係啊賺到有一定嘅收入喺呢度，咁啊翻到去老家嘅時候，又點能夠唔使睇價錢咧？係咪？咁當然啦，嗰啲都係1年1次嘅啫嚇。因為深圳人啲腳步都好急速㗎嚇。都幾急速㗎，係1人1部電雞，同埋都係會有益力多賣嘅咯。益力多喺邊度做嘅？廣州咯，係啊。咧就收工啦，而家翻屋企啦。翻屋企的路上，開車嘅開車，電雞嘅電雞，咁啊送外賣俾翻屋企唔願意煮飯嘅人食嘅又有，咁啊有啲又唔翻屋企食飯嘅人又有，啊食個牛肉丸粉又得，係做細間小食店啦，就真係小食店啦。就好做啊！喺呢個 sales 推銷健身嘅成路都係啦。呢度應該就係我先頭所講咧，佢得名嘅地方嚟嘅，就係學府里嘅。
個景象就係同我哋喺廣州見到一樣啦。佢巴士係冇人坐嘅。廣州有啲人坐㗎。廣州都有啲坐㗎，叔叔阿姨啊會長者會坐唔使錢啊嘛。尤其朝頭早都幾多㗎嚇。但係深圳呢度就冇乜啦，好多係運凳咯。有兩個啊！都未夠㗎，電雞上面坐嘅人多。咁又係坐晒電雞啊！係啊！呢樣嘢啊，真係你啊，真係冇得搞。因為好似珠海咁咯，全金。係。而且坐巴士仲要平。係珠海坐巴士平。特別平。冇晒啲人可能。嗰個巴士咪有人冇人坐，呢一紮都冇乜。好少。你想話揾個企位都冇。地鐵就多翻啲。呢部多。呢部有，呢部算多咯。但係大部分。嗱呢啲咪又喺後邊全部冇人坐，算多啊呢幾部。嗱呢部啊坐3個。講嘅梗係開電雞。梗係啦，梗係電雞爽啦。哇！你睇下，不過人行路夠闊。嗱，但係如果譬如話揸車咁啊，假如我而家要停呢個停車位，你點停啊？停到你啊！你一打出嚟，你就驚有啲電雞衝埋你撞到唔得噶嘛。褪入去又係，佢會喺你後邊攝嘅喎，咁你好弊噶嘛，好鬼驚啊！呢一點咧，反而係廣州仲好翻啲咁多，因為冇停車位。係冇停車位。所以又少啲呢種情況發生，因為冇啊嘛。因為咧，只能夠同啲汽車爭。係啦。喺廣州開車。前邊咧就係沃爾瑪啦，我哋唔去啦嚇，我哋翻酒店就喺呢度，係嘛？我唔係呢個口入，喺嗰個口入，嗰邊入去。呢個就係沃爾瑪，就喺呢度，唔算好大喎佢，似我哋屋企冇咗個間，賣下麵包細嗰種嚟嘅，但係裏邊多人咯，細嗰種人一眼望晒就係咁。小麵咧，估你都估唔到，呢個小麵嘅牌子其實係嚟自廣州，因為以前咧喺磨碟沙翻工嘅時候咧，佢哋就喺我哋公司樓下嘅啦。呢個唔係㗎，辦公都喺嗰度嘅。你有咩真旺喎！喺度行極都仲有咁多人嘅。唔係啊，其實係深圳好旺。深圳好旺啊！只不過我哋唔去咗啲好偏遠、去好隔涉嗰啲地方啫。係啊，因為你而家咁嘅就業環境啊，佢多1-2千都多。係，梗係嚟深圳辛苦啲咪辛苦啲咯。係啊。啱，人往高處走，水往低處流。你譬如只要有能力，個種佢都排到好前㗎嘛。係啊，尤其南山區呢度。排到好後㗎啦。廣州非常之後㗎。即係等於嗰啲3線城市㗎啦。3線係啊，最好佢哋幫我哋廣州養埋下邊嗰啲兄弟城市啦嚇。其實我哋又冇所謂嘅3線啊。係3線都係咁嘅咯，真旺。即係反為可能呢個仲有咩？米粉鋪啊！嗰啲湖南柳州米粉咁樣食嘅喎。嗱，啲打工仔咪咁咯，佢就好似老婆師頭講嘅，10零蚊嗰啲咧好好賣嘅，20蚊樓下嘅貴嘅唔得嘅，好難嘅。你又唔使煮到好飽啊，有少少特色。咁我又再好啲咪茶餐廳咯，食個燒臘呢啲咁樣。維景茶餐廳叫個煲啊，同啲朋友咁，我相信都唔會貴得去邊啊！好似嗰個茶餐咁，睇唔到幾錢呢個。仲有星巴克添喎，裏邊多唔多人啊？阿伯喺度煲煙仔，唔多咯，一般般啊。幾蚊杯咖啡都係啊，都係要嗰種真係唔多。剛需啊！冇錯。就剛需啦，10幾蚊食飽佢先，再講。冇錯，個水果都好啊。你荔灣區嘅企業啦，名創優品。坐地鐵走，呢個叫大新站，幾好啊咁樣。我坐2個站就翻到去。細份，千祈唔好大。哇！急到，睇唔睇到？線㗎呢個，我哋嗰個係11號線，要轉一次嘅。嗰度有幾遠啊？嗰度？好近嘅。你睇下，呢啲
都唔同㗎啦。係咪啲燈箱開齊喎？廣州嗰啲識幾多？識幾多啊？俾公交又吸咗唔少。係啊，冇錢啊，最主要。係啊，起碼呢一橛啲燈係開齊嘅。我相信後邊都係嘅。俾呢啲廣告。係呢啲人哋俾咗錢嘅，但係唔係啊？呢個都唔係俾咗錢，佢自己㗎嘛。呢啲係公益廣告開啊嘛，喺廣州冇。係啊，紅色嗰啲都關啊。係啊，大家明㗎啦嚇。紅色嗰啲都關啊。嘿，俾咗錢嗰啲唔關得。所以廣州真係冇錢。冇錢啊！麻麻地鐵圖啊，因為唔係我哋經常出沒嘅城市，要睇多兩眼先啊！我哋要去一個叫做死啦喺邊啊？唉，真係哦，大新嘅喺呢度，呢個大新。我哋去一個南山書城，咁咧應該係南山轉一個站咯，係咪？得唔得？梗唔係啦，呢個唔係大新。呢度。哦，呢度呢個係嘛？你要轉呢條線啊嘛。你要轉呢條線，你只能夠去深大。哇！轉3次啊！睇過方案啦。首先咧，要去到往羅湖方向桃園地鐵站坐1個站，跟住再轉，再坐3個站，3個站再坐1個站，正常嘅。但係就行得少啲咯，係咪？落到嚟地鐵站，我哋睇清楚。如果喺廣州好似面前呢種咧叫公益廣告，即係冇人俾錢嘅，全部都着。呢度都着咗燈，以前廣州都着嘅。係啊。依家咧紅色嗰啲都唔着。係啊，即係紅色廣告啊，即係嗰啲紅係啊，明啦，係啦。咁啊，至於人哋俾咗錢咩酒店嗰啲，梗係要着啦，唔着告佢瓜老襯啦。深圳呢度咧，至少我而家見到全部都係着嘅。咁至於點解呢度咁暗？其實呢度1號線梗係暗啲，都好正常㗎啦。因為佢咧唔係買唔起支光管，而係咧要加大啲電壓咧，係一個好龐大嘅工程嚟嘅，又要多方審批，咁所以冇辦法。咁如果要去羅湖咧，就係坐呢部車啦。咁當然我哋唔係去羅湖啊，我哋要轉2次上車啦，同埋都冇乜人咯，大家睇唔睇到？唔算多人㗎喎。有電雞嘅坐電雞啦，算多人㗎啦可能。公仔收工啊！而家8點鐘，咁多人喎，能夠有得咁多嘅咧？香港啦，中環喎，仲要係咁啊！嗰個梗係啦，金鐘上次試過9點，一樣係咁多人。第二個就睇演唱會散場咯。你去打波啫。或者廣州人咧就去行花街，行完花街咁多人。打波。我人去打波，打羽毛球。係啊，落班咧揾啲節目。係，好健康啊！真係喎。你要揾。係嘛？嗱，嗰啲都係公益廣告，着晒燈。因為佢嗰個公益廣告嚟嘅，寫廣告招商。咁人哋俾咗錢呢啲啊，梗係照着啦，唔着就唔得嘅。俾咗錢肯定要着。政府廣告都，即係公益廣告。冇錯冇錯。同埋佢哋呢邊紅色廣告比較少嘅。少啊！廣州都少咗，但係都肯定有嘅。但係呢邊就都係嗰啲公益嘅，叫守下秩序啊，食嘢用公筷啊咁嗰啲咯。係啊，超多人，超多人。而家差唔多8點，咁啊有啲係真收工嘅，唔係個個去打波嘅，真收工。梗係誇張過廣州啦！佢呢度唔係核心地段嚟嘅喎，都咁多人，梗係啦，而且好年輕化。廣州嗰啲咧，我哋已經算後生仔嘅啦，係咪？上車啦！嗱，呢度啊，我哋喺呢度都算年紀算比較大，係啊，啱唔啱啊？真係冇嗰啲阿姨啊，即係翻去飲茶嗰啲年齡。冇㗎，嗱，嗰度又見到有2個年紀大過我嘅叔叔阿姨，僅此而已，揾得幾辛苦啊！呢個叔叔可能算老㗎啦，算老啦，同埋啲要讓座俾我，遲啲。不過深圳唔讓座啦。真係冇乜啦，冇人。廣州就一眼立落去頂，除咗小朋友翻學嗰啲嚟做，我最後生該會。同埋佢話嬰兒車讓座嗰啲嚟㗎，會上冇細路仔，其實個個就係後生喺度打拼揾錢，搞錢。搞完錢啊，到30零歲又換一批。係啦。呢個城市就係咁樣㗎啦。係啊。到咁上下，因為你冇可能喺度買到樓嘅。基本上冇可能。我以前做嘢嗰度咧，阿周總啊、老總啊，人哋註冊會計師喺度
大學教授啊，老師啊，唔好講教授啦，冇辦法，冇辦法啊，立足唔到，立足唔到都話80%嘅人都立足唔到㗎啦。咁你只能夠到咁上下年齡段，咪淘汰咯， 40歲淘汰，40歲、30歲淘汰你啦。係啊，所以冇辦法。即係你如果係特別後生啊，可以嚟下打拼。係。不過唔關我哋觀眾事。係啊，你話嚟生活啊咩嘢就不必啦，嚇，不必啦，不必啦。我都係中意佛山。好，翻酒店，拜拜，下集見。下一集應該喺香港嘅。一部嬰兒車未見過。